係，大家好，我係 Anson 啦，咁歡迎大家收睇今次嘅直播啦。我係代表華義裝修家私公司去介紹翻家私嘅功能同埋組裝嘅。咁今日咧就會介紹翻屋企一啲常見嘅家私啦、鞋櫃啦、食飯台同埋凳嘅。咁一般屋企咧都需要鞋櫃去放置鞋啦，以及其他一啲嘅出門必備小物嘅。咁近年咧都興起一啲多功能嘅鞋櫃啦，上層你可以見到咧係可以擺設一啲銀包同埋雜物嘅。咁一般方便大家咧出入時可以快啲攞到物品啦，咁個功能性就會增加啦。咁我哋公司咧亦都會因應客戶嘅要求咧去進行改裝設計嘅，例如櫃門設計啦，可以考慮將櫃門嘅門面咧係用百葉啊、網洞去做設計嘅，咁都可以增加透氣之餘，亦都有時尚感啦。另外，而家直播嘅鞋櫃所見啦，你可以睇到櫃門係採用無抽手設計嘅。咁無抽手嘅櫃咧喺視覺上咧就會較為簡潔利落啦。咁何況如果每次除鞋咧都有機會整污糟啊，咁如果有污漬咧，咁你輕輕一抹咧就會乾淨啦。而且無抽手咧，人出入亦都唔會咁易撞傷啦。咁香港住屋空間就普遍有局限啦，咁標準鞋櫃嘅深度咧，最好都要有35cm 嘅。如果玄關冇足夠空間咧，可以考慮改成一個斜層板啦，預留25cm 嘅深度就可以啦。咁以呢個鞋櫃為例啦，佢係採用一個打斜嘅方式擺動嘅。咁你細嘅空間咧，亦都可以照樣有鞋櫃嘅功能啦。咁至於鞋櫃嘅尺寸咧，一般而言，鞋櫃嘅深度咧最好就有35cm 就足夠用噶啦。咁亦都要留意家庭成員嘅身高大細等等啦。如果有人個腳板特別長咧，又或者佢哋習慣將鞋放落鞋盒咧，然後再放落鞋櫃入邊咧，咁就要連同鞋盒嘅長度去計算啦。咁另外，鞋櫃嘅層板同層板之間咧，就一般就有15cm 就足夠啦。但係如果屋企有高踭鞋啊，咁就要預留多啲空間啦。就譬如如果有層板粒咧，咁你就可以自己調節高度咧，亦都可以確保彈性嘅。然後我就介紹翻食飯台嘅設計以及組裝啦。咁食飯台咧就會因應家庭嘅成員數目去調整長度嘅。我哋亦都可以因應客戶嘅要求去改動食飯台嘅長度同埋設計啦。咁空間佈局咧係選擇台嘅重要因素啦。咁可以根據翻飯廳嘅形狀大細啦，選擇翻合適嘅台面形狀啦，令到空間唔好咁擁擠啦。咁另外，如果你係屋企係長方形嘅空間咧，亦都會比較適合長方形嘅台嘅。咁你如果係一啲正方形空間咧，咁你就可能選擇一啲圓台啊，咁嗰個空間利用效果就會更好啦。咁不過如果你飯廳咧係長方形同埋面積偏大咧，就可以用翻圓台啊，或者餐邊櫃嘅組合啦。咁可以提高翻個功能性啦。同埋如果你屋企用餐人數比較多啊，而且餐飲嘅習慣都係偏中式嘅，咁你用翻圓台會比較合適啦。因為方台就會邊角比較多啦，咁你坐人就會比較難嘅。同埋太長嘅餐台亦都會增加夾菜嘅難度啦。咁如果屋企嘅餐台亦都要需要辦公嘅功能咧，咁方台就會更加方便使用啦。咁組裝方面咧，我哋亦都會盡量以清晰簡潔嘅組裝圖咧，係俾客戶去進行組裝嘅。咁我哋嘅家具亦都會提供簡單嘅裝嵌設計啦，俾翻客人可以用快速簡單嘅方式進行組裝嘅。咁跟住落嚟我就介紹凳啦。
咁凳咧，我哋亦都可以因應客戶嘅要求進行設計啦。咁譬如你可以睇翻呢張凳啦，佢係有升高下降嘅功能嘅，咁相對就會比較好啦。咁你可以遷就翻唔同身高啊、腳長嘅人啦。咁你睇翻椅背嘅角度啦，咁椅背亦都有輕微嘅承托嘅，咁可以令到使用者坐得舒服啦。同埋我哋所有嘅設計都係符合人體工學嘅，咁可以令到使用者坐嘅時候都舒服啦。咁組裝方面咧，我哋亦都會用一啲簡單清晰嘅安裝圖去教導客戶去進行安裝嘅。咁務求客戶咧，亦都可以得到舒服方便嘅凳啦。咁今日嘅介紹就到此為止啦，多謝大家收睇。